因為一張跟住 iPhone。係啊，原先嗰隻但係佢個即將嗰度嘅時候咧，喺 IC 嗰度咧收錢收得好，都係 IC 嘅嘢。咁所以佢嗰部分咧，佢係基本上嚟講咧，佢哋咧係到到天空嗰度。咁我哋入咗調入翻以前調入翻以前嗰陣咩？即係好似如果有兩隻安盤嘅話就係佢就想你寫如果你即係嗰間真係有需要，佢查第二隻開，另外開一張 IC。唔係有冇需要係真係唔做咗㗎嘛？係啊，咁係另外開多一張 IC，識得開。唔入啦，又唔係我收錢，我做10隻我入1張得啦，又唔分錢俾我。睇你報稱嗰度有。開飛咁都打嚟問你都又開啊，我咪開咗咯，鬧翻你轉頭㗎。未必有咁多，所以佢同我哋真係收多幾頭飛嘅話，呢邊我細隻8隻，佢覺得有利啲咯。所以咧，一張飛係1嘅啫，大家以後唔好再寫2啊，或者多過1個。最遲11點半咯。淨係 IC 係冇咗啦，因為 ID。IC 係 ID 出嘅，佢要面對 ID。11點半到唔到嘅話就可能2點。我哋 IDM 要出聲卡㗎嘛，冇假但係有啲方啲嘅好似插唔到。我哋可以有問題啊，開會可以再詳細啲討論。咁歐普物有福咁樣咩？咩啊？我上次問佢幾時嚟，跟住佢好似冇復咁樣。係咯。佢係咪亂晒龍啊？而家即係收到。都要係話而家。佢話今日嚟咗。今日嚟，唔係照俾啊！照俾，但係佢冇復到 email 啫嘛。打電話嚟㗎，佢嗰啲佢係個10號嚟㗎嘛。唔係啦，上次嗰個咩 case 都有復到㗎嘛，星期幾日？嗰個唔係 case 嚟㗎，嗰個係嗰個女仔。嗰個唔係嚟㗎。係啊，都係嗰個女仔打嚟嘅，係email 喎之前。咁佢話嗰咩 booking confirm 咁樣，跟住話幾多星期幾多號？而家都唔係中文。係啊，唔知點中文。假嘅。因為佢打電話嚟嗰個唔係佢哋㗎，係。嗰個直接係收嘢過嚟㗎嘛？打電話嚟。打嚟有嗰個有個女仔叫亞乜鬼嘢㗎。有另外會再。係啊，佢上一次俾咗個電話俾我，係叫我覆佢。咁樣 IP 㗎嘛？嗰個。咩 IP？啲亞乜鬼？佢中文名好㗎。係咪？但係跟住落嚟嗰幾次我冇打俾佢啊，因為我唔知道係咪都係俾佢收啊嘛。大機會啊，俾人有啲其他垃圾嘢咧，先人下個禮拜先嚟再收埋。我將佢嗰個嘢轉咗曬。
啦，整下 upload 咗啦。先先。咧就係如果殺 UAT 咧，應該會睇到嘅，因為佢只要 retest 嘅啫。咁await process start 咧，其實就係 UAT 如果有 start 嘅話咧，佢哋呢兩個 mission 應該係會做嘅。因為上次係冇錯。呢站咪就係佢嗱，因為咧其實我哋有啲係fast related 嘅 application，佢哋要 start testing 佢先 move 翻去端嘅，係誒唔係WR IT 嗰啲，佢哋其實就係要去喺A3嘅 environment 去試下 work 咯。未開始嘅。唔係嗱，點解咧？嗱呢啲咁嘅 status 咧，其實佢哋係非常一啲佢哋覺得佢哋會 internal 嗰啲 process 嚟嘅啫。佢哋只不過係啦，佢哋可能有啲 application 咧，佢哋會 classify 佢係blue amber， 咁可能係會 cover 佢，會 show 到，即係直情會 show 到俾你睇係邊個 application 係 blue， 邊個 application 係 amber， 邊啲係 red。OK， 好啦，咁如果係個 fast 嗰個 status 咧，新加坡 Emma 咩咧就 like 嘅，係 OK 嘅。咁其實我哋 pick up 咗兩個 course 嘅 user 做 test 嘅，咁收翻佢哋嘅 feedback 都係個 option 喺 PPT 係冇分別嘅，只不過我哋碰到一個問題就係因為佢哋嗰個 fast 嗰個 setting 咧，有啲 icon 唔應該出嚟嘅，即係 log in 嗰陣時。唔應該出嚟嘅，佢見到。咁呢個係 set up 個 problem 嚟嘅。咁我個 user click 到某一個 icon 入去咧，咁嗰個係 mark valid 係 OK 嘅。咁佢見到個 option 全部同喺 PPT 個 option 所有嘅 asset 講緊 costing 全部一模一樣。咁所以我哋好肯定 costing 應該係過咗嘅。OK。咁同埋個 fast access 應該而家個 path 應該係啱嘅，即係譬如佢哋要 cross 咗個。有啲 location awareness 嗰啲咧，起碼 crossing 呢個 application 係 work。咁我哋 assume 其他 application 可能做少少 testing fine tune 擺啱個位，應該個 access 都 grab 到嘅。咁呢個真係要落到 UAT 我哋先試到真章嘅。呢個有冇問題？跟住嗱，香港咧其實我試咗一個流動嘅方式，但係因為我唔係 national user， 所以都係要。我哋 start 咗個 UAT， 我哋先知。可以，我而家隨時 release 得㗎，咁你嚟嘅，係啊。嗱，冇錯，冇錯。呢個問題咧，我真係答唔到。我下個 slide 解答你，好嘛？得唔得？我下張 slide 解答你先。OK。咁嗱香港Mid-July 咁其實就都 like 咗㗎啦。咁但係而家等佢哋話 official 嗰個我都試咗個幾月去翻嗰個落面，咁都 OK 嘅。咁我哋
明，我下張 slide 你等多陣，下張 slide 我話俾你。OK， 因為我係 green zone，所以我唔需要mobile pass。red zone 就我諗係要你哋創新多啲。OK， 係啦，咁嗱等多一陣嚇，下張 slide 會變到咩？咁日本咧 end of July 咧，亦都係 infrastructure 咧就成嘅。咁我哋而家只不過係講緊嘅 second review，因為佢哋分開咗兩次 review，一次係大嗰個 review 做咗啦，而家有個好 semi 嘅 review， 就今個禮拜 review 埋，咁就應該又係等佢哋個 official announcement 嘅。好啦，冇錯。咁同埋好似我聽講佢哋好似有啲 discussion 咧，就講緊就係日本。阿 Sandy， 你如果我講係要 red zone， 係啦，所以係因應呢個問題去 review 嘅。咁嗱，其實呢香港同日本或者新加坡咧，其實今次佢哋嘅 pass 咧，其實係好多人去。好事嚟嘅，咁我覺得你而家係積極咗好多。咁因為而家其實我每個禮拜同我哋有個會議，咁就一路帶嘅啲 catch up 啲新聞，一路帶住咁樣。咁就澳洲原生咧就10月嘅，咁而家都俾我哋推到應該10月中到會搞掂。冇咩人唔多嘅，有咩？冇 WN 嘅要求，但係佢哋都要 fast 嘅，因為佢都有直接用呢個去做嘅。但係你哋而家用緊 A3 嗰啲咧，你想唔想我係咪應該係算晒啊 ？OK， 好，得。好，我今日有個會晏晝有個會同你咁有啲乜嘢傾咗啲咩出嚟，我俾翻你，好嘛？咁嗱冇辦法，咁咧我應該就下個禮拜我會開始試，咁但係因為我始終係寬鬆嘅 user， 咁我未必試到，所以我想問你哋嗰啲 pilot， 你哋喺香港或者你哋諗一諗。俾個 user list 大約最少5個 user。我有。係咯，好嘛？係啦，咁我唔需要，係冇錯。但其實佢哋申請 mobile pass 嗰陣時，其實佢哋都要 raise 個 request， 有啲 justification 我哋唔會話個都會俾到。咁你基本上就係佢哋要 raise，跟住個 line manager 要 approve，
咁跟住就會掟去 mobile pass 個 committee 嗰度做 review，咁佢哋可能會有啲問題。上個禮拜開日好似我一陣我 check 一 check 啦，因為佢上次幫我申請嗰陣時，我會知道佢pass 咗邊個 process。借住冇嘢出。我 check 完我覆翻你。有啲嗯。嗯。嗯。remove 嗰陣時係個 mobile pass，而家鬆咗。冇錯。唔得。係冇錯，因為你 full 個 intranet， 你個 mobile pass 係一嘅，你喺 intranet 嗰度係一嘅。哦 ，OK，因為上次我 mobile pass 嗰個 request 唔係我 raise 嘅，直情係fast team 嗰邊幫我 raise，所以我要問一問佢哋到底個麻煩係 round 咗喺邊，個 grant 個 access 先。好啊，好啊，好。但係你哋 user 個 pilot 咧要今個月尾大約我諗尾嗰一兩個禮拜先至會出到嚟。唔係個 request 先可以入去，因為而家唔係我話你哋即係ID 嘅，即係 Sammy 你個 pilot， 我諗要8月知佢標好未？ 3個禮拜標好未？先會出到嚟。唔係因為佢哋啱啱開始，佢哋啱啱開始 release 個 mobile pass 俾你。知我冇見唔到。唔係新加坡，我哋又試咗嘅，但係佢哋始終喺 green zone 咯。我哋想揾啲red zone 嘅人試。呢個係我上個會係見到佢攞煙咗嚟嘅。我話你哋見到佢攞煙咗 mobile pass 俾 green zone，其實 green zone 唔需要 mobile pass。DDD 幫手見到佢攞煙。咁我話係啊，都唔啱咯。咁所以我話我睇唔到你有咩原因點解個 mobile pass 我哋唔試到。咁所以佢哋上個禮拜就幫我入咗張紙 grant 咗我一次，咁所以我就話我都 highly suggest rest of the user 都要開始特別係你哋 WNIT。係咪鬆㗎？唔知啊。OK。你交俾我追啦，因為我都係去上個禮拜4、5幫我錄，咁我諗都係下個禮拜頭應該會學到。咁我下個禮拜會嗰陣時，或者我今日都問一問你，到底有冇啲方法可以快少少？係啦，因為呢個其實同樣嘅問題，新加坡都有呢個，譬如阿 Louis 佢哋嗰隊 team 咧，就好想快啲做pilot test。咁佢哋都話個 BPO 今日晏晝我諗會有個 update，因為早兩日我同 Fast Team 傾咗少少咧，佢哋都未係咁完全掌握到個。咁我睇下今日個會會唔會有啲 update，咁我哋下個會咁會多少少呢個要件事。
會㗎啦，會㗎啦。呢個就係我哋就係今個會我哋散咗之後咧，其實可能都係 weekly 我哋會做一做，好嘛？係啦，咁嗱，我個 fast 嗰個 login process 咧，我想 provide 一個 building section 俾你，因為個 login 嗰個 procedure 會有少少唔同，因為你一入去個 selection 會唔同，咁可能咧我哋下個會我做一做嘅 building section 俾你，係嘛？咁同埋我哋想今次個 IT 嗰個咧，而家我就會 request AVUAT 會俾個高啲嘅收入嘅4 day 呢啲咁嘅，咁我會呢啲 AV 嘅 working 嗰啲嘢。上次阿蘇文喺高考嗰啲 stop 佢話佢有做 set，但係嗰邊又唔啱話逼倉。但係你 David send 個 message 俾人，佢係拉人會點覆到嘅喎？據我所知，佢話陣間再 call 多次俾我咁多次點解會無啦有多次錯嘅？因為阿天文台同埋阿 Y 琴日又同阿蘇文話要逼倉，因為佢哋啲嘢咁多。點解會咁樣？知啊，二批應該唔會。你問一問阿蘇文有冇做到拍先？
上禮拜唔記得咗。唔係唔係，同埋佢哋個 standard 已經係轉咗係花式。係啊。嗱，我哋盡量咁樣做啦，不如，譬如我哋有新嘅 store，如果你 WM business 咧，我哋盡量 roll 啲新，係咯，盡量啦。唔係，亦你譬如我而家香港，我根本都冇落過，全部都係舊嘅。係啦，我盡量咁樣做啦。咁我盡量咁樣做，真係 once 我哋 start WM business 嘅，咁基本上我係會落過一個新嘅 order，咁嗰個 order 就全部係30幾，咁我盡量就 roll 嗰陣出嚟。係啊，咁嗰啲係啊。新加坡我就會 fill in 到大約係會變咗800幾個分別嘅。嗯。OK。係啊，同埋呢個日兩個個禮拜2個會啊，我知。好啊，好咁我哋睇下我哋將呢個會做個 wiki 嘅都好嘛？咁我揾個時間，我 set up 翻個嗰啲資料出嚟，好嘛？阿 Sandy，我哋呢個會仲需唔需要啲嘢？我哋盡量擺埋阿 Frankie 落去，係咪 ？Frankie， 你我阿 Sandy。咁如果好啊好啊。另外嗰一個問題咧，如果將呢個月啲時間呢度，唔係 Adam Stewart， 佢好似好想嘅喎，成日都。咁我哋就搬去晏晝嗰度喎，好嘛？我今日問一問佢先，我問一問佢，咁我哋再呢個。喂，唔該晒，OK，拜拜。